下邊呢個姐姐，你係咪同佢講嘢啊？下邊係我嗎？係啊。我話佢啊，80後嘅人連最基本嘅道理都唔識。我意思係話，好似我哋嗰種80後嘅人，我都係80後啊。但係我哋從細人哋都教育隻，哪怕係唔小心行嗰度個碰下人哋都同人哋講對唔住。連你個仔搞嗰啲嘢，全部都係大單嘢嚟，佢仲激過人哋，你話？關你鬼事啊！你都係一個人才嚟，你知唔知？你咪咁惡先得嘅姐姐，你有冇讀過書嘅姐姐？嚇？佢咁敲詐勒索我啊！你知唔知？人哋點樣勒索你啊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佢咁而家佢係咪叫你還10萬蚊俾佢定係點樣啊？你講。以為自己嫁咗老公要幾個湊錢就先至抬頭咩？你見人哋有錢先妒忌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老公你見到人哋有錢過你先至妒忌人哋。你覺得人哋個錢唔係錢，你覺得搞壞人哋嘅嘢都唔係嘢嚟嘅。佢仲話咗要發票啊！你信唔信啊？你咪叫佢攞發票俾你睇咯。你點解要話人哋呃你嘅啫？嗰啲嘢好容易攞去睇嘅啫，有發票有嘢，或者你可以攞嗰啲專家嚟鑑定，好簡單嘅嘢。咁你都唔識咯？有咁貴嘅咩？咁我老公仲打咗我一巴，當住咁多人嘅面啊！我要告佢家暴啊！咪扣佢咯咁樣。你可以問下人哋嘅小提琴好貴嘅，我話俾你知啊。呃唔到你嘅，你冇話10萬幾廿萬都有啦。幾十萬都有啊！我已經驗到傷啦，我依家翻咗外家，我個姑仔啊仲話要我賠錢啊！咁你咪賠錢咪得咯，姐姐。你賠佢仲錢咪得咯攞咗。一張發票，邊度來嘅發票話10萬蚊，係10萬蚊佢哋。你咁有底氣，佢仲話佢係要監控啊！你咁有底氣，點解要賠啊？你咁有底氣，你咪賠咯。你咁叻嘅踩爛人哋嘅嘢，你唔要賠嘅咩？正常嘅，你整爛人嘅嘢。1000蚊我都俾多咗佢啊！小燕姐姐，你話佢咁樣，你搞壞人哋嗰10萬蚊嘅嘢，我依家點算咯？小燕姐姐，即係我咁你話佢咁樣偷詐勒索我，我依家點算啊？爛鬼琴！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個態度好啲嘅話，人哋肯定唔計較嘅。人哋鬧下你個仔兩句，你亦都你問下人哋啊，佢話佢獅子開大口啊個琴，我唔知道幾貴啦個琴。係咪啊？邊會講開假題嘅？啊你好啊仲有我 K K，老公啊，都唔幫我啊！我幫佢10月懷胎生兒女啊！明明，我嚟話你知你嗰個嗱嗰啲損失有幾多錢？幾多錢啊？首先嗰度係寶馬，咩就係個爛琴咯10萬蚊以上我做咩啊？爛琴咯，係咪？唔係，我着樣同你計，你唔好講字。嗰台寶馬佢畫咗一圈，全車噴漆，最少要3萬，仲有折舊，因為佢全車噴過漆之後咧，變成事故車，折舊起800萬以上，嗰度已經11萬啦，而且係保險冇得賠，你嗰個人為。唔使你講啦，佢都有保險嘅，係咪？你聽我講先啦，解釋你知啊！我解釋你知啊！佢係保險啊冇得賠，佢係人為啊！保險買嘅意外保險啊，你係人為㗎，一定係要人為佢人哋保險嗰啲人上嚟一睇。企咁遠都咪咁做乜嘢？你聽我講解釋你知啦，你唔明㗎啦。咁人保險嗰啲人會查㗎喎，過嚟一睇到呢個一睇就知道係人為嘅，人為冇得賠。而家要廣播琴係咪？揾當事人。報警，如果唔知道邊個畫嘅咧，報警揾當事人。而家知道邊個畫嘅咧，就當事人係你個仔，你係你個仔嘅監護人，你係你個仔嘅監護人，自然係你賠。除非你嗰個細嬸唔要你賠。我媽都冇問我啦。保險冇得賠㗎，最少10萬以上啊，折舊費係冇得賠㗎。咩叫折舊費啊？你人哋部新車買翻嚟30萬買翻嚟，俾你畫一圈噴個漆，得賣翻20萬都賣唔到㗎。個損失起拍又多過維修車嘅錢㗎都。車我係唔賠嘅，講咁遠。我解釋你知。咁你話翻人哋啲錢，你話翻人哋台車點解唔賠啊？唔係啊，佢前面我同你講，小燕姐姐嘅前面個車人哋已經唔追究佢啦，佢又搞一鑊琴。而家佢仲死零丁，其實我覺得我啱話俾佢聽，嗰部車係損失幾多錢？起碼11、2萬一台新寶馬。人哋真係乜嘢㗎？人哋真係好多錢嘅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仲有個小提琴買個吉他都唔得啦，1000蚊。正寶馬奔車唔使我俾錢嘅。
佢肯定係揾保險公司賠嘅。佢原諒咗你㗎，哎我真係死咯啊！佢自己係收車咋，佢折舊費佢自己揞咗咋，你都唔感恩。佢自己揞咗唔要你賠呀，你自己一啲都唔感恩，話下你個仔都唔得。我哋一家人點解要分？咩都係一家人。如果你而家有視為一家人嘅人。賠啦，佢自己阿媽底揞咗啦，佢自己阿媽底揞咗唔要你賠啦，你仲想點？你仲好似大條道理咁，你真係講唔講道理㗎？我話俾你聽，嗰部車係損失咗幾多錢啊？佢自己揞咗媽底啊！佢都冇嗌我賠。佢都話揞媽底啊！咁奀咯，人哋冇嗌你賠，你就應該你唔感恩啊！你仲理直氣壯啊！唉，第二個小提我話琴，佢自己出錢。咁人哋唔講俾你知啫，姐姐講咗俾你知，你出唔出錢啊？你咁惡死嘅喎！我真係服佢啦，我都唔知佢老公佢嗰部車佢圍圈喎，全車噴漆㗎。肯定揾保險公司賠咗嘅嘛，係咪？保險公司冇得賠㗎，折舊費都冇得賠㗎，折舊費一定冇，就算嗰陣時賠嘅，就算保險賠都賠嗰個噴漆嘅錢，連兩部新車變成。阿姐姐，你走去你可以問下佢嘅，我使唔使幫你問下佢？如果係賠咗錢，你使唔使賠先？你老實講啦，你賠唔賠先？係嘅話，幫你問下佢啦，到底係咪佢自己揞咗心口啦？依家講個爛鬼琴先啦，爛鬼琴啊！你有冇爛鬼琴啊！我唔賠，小提琴係琴中係最貴㗎，我就唔賠嘅。你都唔賠唔賠你嘅事，你要知道個價值，你唔好話爛鬼琴，1000蚊買條琴線就得。佢都係勒索我嘅，我唔俾錢。勒索你報警嘛，報冇子叔叔話人勒索你嘛，傻！你走去報冇子叔叔話人勒索你報警嘛？咯。啊，你走去報啊嘛，我睇係咪人哋勒索你？幕後有冇後賠啊？我老公小提琴打我，啊，一套琴打我線都啊！ 1000幾蚊啊，大佬！小提琴一套琴線都1000幾蚊啊！佢都勒索我，偷襲勒索我咯，我都話佢報警咯，係咪？阿呢明，我又唔識你嘅，又你又呢明嘅，我又冇可能我勒索你㗎，你呢個我又唔識幕後有幾多錢啊？你未木講頭有幾多錢啊？有冇人練過小提琴嘅？我買過啊！我老公啊，同人哋道歉啊，係咪？咁梗係道歉啦！你整爛人哋啲嘢嘅，有冇人練過？有冇人有小提琴嘅？初級嗰啲8萬幾啊！我老公啊，都唔幫我啊，我都幫佢維替生兒育女啊。啊！呢個下邊呢個倒數第一米，幫住嗰個外嫁女咁樣對我仔同我。呢個倒數第一米嘅係邊個嚟㗎？你傻嘅，你都唔講道理。多謝呢個朋友睜眼我買嘅。過啊！嗱，10萬起步㗎，我買過啊！你係咪咁犀利啊？呢個 WKK 係啊，我雖然耕田咋，我都有錢買嘅。我雖然養嘢咋。唔係話小提琴喎，小提琴幾錢個啊？佢佢10咯，萬起步㗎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10萬喎，小提琴喎。一套琴線都1000幾蚊啊！攞個套咪攞啊，燒兩下都冇夠，唔夠10分鐘啦。所以我話你少見大板車啊，咪多見大板車，少見噗噗車。攞啲100蚊紙嚟燒得仲快啊！啊？邊度有？攞啲銀紙嚟燒仲快啊！唔唔係啊，係咪咁貴啊？你聽聽，因為我自己都唔知小提琴幾錢一個㗎嚇。如果係咩做咩寶啊？幾百蚊排版有啦，係咪？幾百蚊啊？ 1000幾蚊一套琴線啊，琴線都。咁我唔知喎，你話幾？買貴咗啊！佢都買貴咗。人哋買貴咗係一回事，人哋有發票就以發票為準，嗰個發票就係維修同埋嗰個價值嘅。你去邊度講都講唔通㗎啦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錄送我啊！倒數第一咪？係。邊有間？邊有咁多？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！你係咪買過小提琴㗎？我冇買過小提琴，我只係將呢個故事咧，即係提醒翻嗰個靚女啊！你同我聽住啊，呢個靚女，我琴晚剛好睇咗個短劇啊，一模一樣，我發生你嗰件事一模一樣啊，叫做成大器者啊，你搜索一下啦。你到成大器者。唔係前呢個劇名係叫做成大器者啊，嗰個版本同佢一模一樣啊。縱子行兇啊！佢到頭嚟最後害到個仔成大錯啊！一模一樣嘅，佢當時佢個家長，呢個劇情嘅家長咧就係縱容佢個仔去到人哋屋企，
去將人哋嘅手板價值100我係萬搞掂主婦嚟嘅，咩都唔知。你去睇下啦，如果你冇文化，你冇讀過書嘅，你去睇下呢個劇，你自己感受下啦我。都認名未有從而家佢話咩都唔知啦，而家佢我只係見到賠錢啦，我係人唔係故意㗎，係咪？你哋佢都話唔故意㗎，佢都係咁幫住自己個仔，話唔係故意㗎。行我嗰隻兇添嘛，係唔細又話人哋屋企人要佢賠錢，去教佢賠錢嘅話又話人哋勒索佢，一模一樣啊！我琴晚先睇嚟，所以我先至花咁多錢上嚟點醒下你，你自己感受下。雖然嘅係劇情啫，但係呢個可以引發到你嘅。你如果你再繼續係咁樣，你真係害死你個仔。你係咪個人老母㗎？佢真係勒索我啊！你賠我係2個細路嘅媽咪嚟㗎。我係呢2個細路仔嘅媽咪嚟㗎，我同你講，我睇呢個劇嘅時候已經係你哋呢啲把嘴講你屈你嘅，我冇講太多嘢，我只係想提醒你，你聽就聽，唔聽就罷就。你以後嘅話，你自己呢啲女人邊有得救嘅？我慳翻啖口水啊！多小提琴啫嘛，你冇得救㗎啦，你廢柴嚟嘅，係啊，正廢柴嚟嘅，冇得救嘅嗰啲女人。我真係覺得你真係唔配做人老母啊！你又唔係乜嘢貴嘢係咪？一個小提琴啫咩嘛。叫唔係貴嘢啊？就算哪怕1蚊雞啊，你都要賠俾人哋啊！貴唔貴啊？人哋嘅心頭好，人哋嘅細路仔嘅嘢嚟㗎。你覺得佢8歲都有，8歲都有咯。人哋鬧你個仔，你又咁你反轉，你反轉思維去諗諗得唔得啊？假如係你個細路仔嘅寶貝嘅嘢，你咁縱容你個仔，而如果人哋損壞你個仔，再鬧嘅話，你會唔會鬧人哋啊？㗎啦，係咪？你千祈唔好俾你阿姑仔咁講啫嘛，佢要你賠錢，跟住你大鑊啊！呢個人真係無藥可救，我真係叫佢睇睇呢個。成萬人都話你唔啱啊！成萬人都話你唔啱啊，靚女。嗱，我喺呢度我真係冇講大話，我琴晚真係睇咗呢出劇嘅，我先至咁氣憤嘅咋，一模一樣嘅現實版一你咁樣樣教仔，喎。你遲早會後悔啊！佢依家搞到佢最後會害死個仔，威脅我啊！佢一步步嚟㗎，因為佢個仔做錯，佢阿媽嘅指導唔正確。呢個係一個社會問題啊！佢唔會及時去指引佢個仔，去教育佢個身邊都仔。有啲事發生啊！用一佢咁樣步一步做，咁樣埋下，種下細路仔嘅深淵裏邊㗎。佢會覺得佢做任何嘢都係啱嘅，因為有我阿媽撐住，有我阿媽姐姐啊，我係上嚟你幫下我嘅，你點解佢哋個個都咁冇得幫啊！話小婉姐姐唔好幫佢呢啲人啊！係咪？依家咁多個人喺度支持緊你啊，你都唔識得啊，你都唔去珍惜啊，你仲喺度講，我依家要叫你啊，你唔好禍害社會嘅人。